東莞幾百萬人食過呢隻雞，算係東莞特產。我哋店咧有好多菜咧係需要去到廣州省城先有得食嘅，呢啲唔係半成品預製菜可以俾你嘅味道，呢個全部係我哋手工製作。好多人話東莞冇好嘢食，你係冇嚟過我哋奇香粵菜小館啫。咁例如呢個紙包吉啦，咁好多地方都唔做噶啦，每一嚿骨都係需要用到我哋嘅蒸排，一嚿一嚿咁包起身嘅。呢個金絲蝦球咧，工藝麻煩到咩咁？就係薯仔絲慢慢咁樣炸，你先食得到金絲。芙蓉炒蛋白咧都好講火候嘅，60度嘅油溫去浸熟佢嘅。呢條雞就唔使多介紹啦，呢個就東莞特產。美國華僑過到嚟，佢都要打包。富貴荔枝球，呢個檸檬松板肉咧，黑椒牛油焗蝦咧，人哋都係預製做，我哋都係現場自己做。我哋嘅燒雞咧，佢個皮咧又脆啦，夠香啦。呢個紅油海釣魷魚咧，好新鮮㗎，尋日仲喺海入邊游，今日就到你個肚㗎啦。咁我哋餐廳咧，無論食材啦同埋火候咧，佢都好有要求。我咧就希望可以大家多啲嚟試下咯。